嗱，仲有生蠔喎，15個9一隻。琴日我哋去番禺青河市場見過啊，呢個 size 6蚊咯，幾好啊，唔錯。佢嘅表面咧係輕煎過，咁當然你唔煎過嚿肉佢上唔到去。呢個小龍蝦調味又幾好喎，佢真係照顧我哋廣中人照顧到足啊！嗱，咁因為差唔多到端午節啦嘛，都仲有個月就到噶啦，已經開始賣緊粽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早上好啊！今日係五一節假期嘅第4日，係第4日冇錯。今日咧同個老婆嚟從化，咁啊而家呢個鐘數咧已經差唔多12點啦。咁我哋入去食啲嘢先。咁相信好多觀眾都知道啦，其實我係開電動車嘅。咁電動車有一個咩優點咧？就係平啦。咁而家油價特別貴喎。咁如果再開油車嘅話咧，都好肉赤㗎。但係我哋開電車咧就唔同啦。同大家睇下我哋今日喺屋企揸到嚟從化使咗幾多錢咧？嗱，我喺上一次充滿電之後咧，就撳咗個 reset 掣啦。而家咧由屋企嚟到從化係行咗64.8個公里。呢個里數咧其實就係實際里數嚟嘅。呢個係實際里數嚟嘅，並唔代表佢會用咗幾多電嘅。咁如果揸個電車嘅觀眾應該都知道啦。咁我哋就會幫佢充電。嗱，我架車咧，琴日去完番禺之後啊，就充滿咗電。充滿咗之後咧，會可以去到331嘅，因為佢唔可以充到100%噶嘛，95%。咁依家剩翻不到250。咁接落嚟我就充電。充完電之後咧，就俾大家睇下，今朝我哋由屋企嚟到從化，究竟用咗幾多錢？Hello， 我哋入咗嚟餐廳呢度啦。餐廳環境係非常之大嘅，咁梗係好正常嘅，因為呢度係從化嚟噶嘛。哇！前邊嘢咧有個好大嘅電視機。咁當然啦，呢個係主廳嚟嘅，其實隔離仲有好多偏廳咧，嗰邊環境會更好嘅。咁我哋就點咗一個普洱茶啦，呢個係5蚊雞一位嘅。呢度點菜咧係好特別㗎，係冇讀餐牌環節，直接去食街嗰邊點㗎。我哋而家去點菜，睇見邊樣點邊樣。嗱，喺餐廳點餐之前咧，佢哋會有一個特價菜啦，酸湯肥牛幾好喎，嚇！嗱，呢個咧就係佢哋點餐嘅地方啦。嗱，佢哋有八爪魚啦，魷魚筒啦，雞子啦，哇，都唔平喎，200蚊斤。又或者開刀龍躉啦，大花龍啦，大花龍都有200蚊斤。嗱，甚至乎一啲現場煎嘅煎黃花魚啦、小羊蟹啦、墨魚餅都係有嘅。咁佢哋嘅廚房咧有啲餐啊係會喺呢度做起嘅，譬如話，呢個風生水起幾好喎，80蚊一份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焗南瓜，我以為焗三文魚添。呢個百香果咕嚕肉好喎，百香果咕嚕肉啊，50蚊一粒。呢個係咩啊？茄子啊，避風塘冰川茄啊，茄子用避風塘嘅做法啊。鐵板大蝦時價天婦羅80。嗱，呢個豆腐，因為呢個豆腐，我哋早幾日去惠州冇食豆腐，食呢個啦，好唔好啊？33個9呢個豆腐啊，因為尖椒你食唔食㗎？煎釀三寶啊？點啊？煎釀三寶有咁多樣嘢啊嘛。好。嗱，仲有生蠔喎，15個9一隻。琴日我哋去番禺青河市場見過啊，呢個 size 6蚊咯。咁當然啦，唔同地方唔同做法嘅，元貝、花螺、海螺都係有。我哋點好菜啦，啱先咪話呢個餐廳好大，環境好好嘅，都帶大家睇下啦。咁嗱，呢幅窗後邊咧就係我哋啱先坐嘅大堂啦。咁咧呢邊咧就叫做裕銘堂啊，係好多細房間嘅地方嚟嘅。咁因為佢哋餐廳夠大嘅，所以咧啱先我就見到有一個送上餐嘅餐車，即係機器人嗰種咧。當時我喺疫情之前咧曾經嚟過一次啊，嗰陣已經發現佢哋係用呢種方式嚟上餐，已經覺得好新奇嘅啦。嗱，同大家去過廣州不少嘅園林餐廳啦，咁佢哋呢度都係嘅，亦都係會有一個水池，不過水池咧係長啲，就冇咁大。咁喺牆上邊咧亦寫住好多粵語啊。粵語嘅歇後語，基本上佢特登會擺一啲我哋睇唔明㗎嚇，我冇一個睇得明。呢個係咪搭水咧？啱啱有架車仔經過，我哋行過去中庭區嗰邊睇下。中庭區呢度咧，佢哋又擺咗好多石頭嘅，好多古怪嘅石頭啊，而且咧仲有呢個木雕。咁呢個木雕咧，其實係明清嘅木雕嚟嘅，係文物嚟嘅，所以咧佢哋係會攞個箱住嘅。嗱，呢個就係佢哋
收藏喺度展覽出嚟嘅木雕啦。上面嗰啲人物咧都好栩栩如生嘅。咁喺小廣場呢度咧，下邊亦會有一個魚池咧，嗰啲錦鯉幾肥。呢個餐廳嘅環境咧實在好啊，不過可惜因為疫情嘅原因咧，其實客人比我哋之前嚟嘅都要少啊。之前我對上一次應該係疫情之前嚟嗰次啦，哇！嗰陣咧係要等位嘅。呢度仲有碌炮添，幾勁！有碌炮。哇！喺我啱啱去睇緊餐廳環境嘅時候咧，呢個酸湯肥牛已經送咗上嚟，係咪要自己搞嚟等佢烚嘅咧？呢個係特價菜嚟嘅。係38蚊9毫一份。嗱，我哋呢個金湯肥牛咧，係下邊用個gas爐嚟煮住嘅熱住嘅肥牛咧，就已經俾我整開咗啦。咁肥牛應該係好快食得嘅，但金針菇咧肯定係需要更長時間咯。呢啲好明顯，梗係未得啦。好，咁我都夾件肥牛試下啦。因為肥牛咧係唔煮得太耐嘅。菇咧又煮耐啲都冇乜所謂。喂，你夾啦！嗱，喺我哋夾晒啲肥牛呢啲金針菇喺度烚緊嘅時候咧，第二道菜亦都送咗上嚟啦，就係呢個煎釀三寶啊！咁煎釀三寶嘅價錢咧同肥牛係一樣啊嚇，都係38蚊9毫嘅。等我試下件肥牛先咧，肥牛就正常肥牛啦，都冇乜特別嘅啫。但個湯底咧幾辣下喎，幾過癮喎！嗱，眾所周知咧，其實從化人咧，從化係算廣州嘅。從化人咧喺廣州裏邊咧最食得辣嗰班人嚟㗎。我以前有個同事啊，佢都係從化人嚟㗎，非常之食得辣。而且咧，佢哋仲要咁喎，可能佢哋啲水凍嘅，食咗辣之後咧，嗰啲皮膚一樣係咁靚嘅。真係，既然個湯底咁惹味，又是條金針菇，酸咗啲，冇咁辣，可以再辣啲就得啦。哇！啱啱喺我食緊金針菇嘅時候咧，成台餸已經上齊啦。呢個已經講過啦，唔係煎釀三寶。呢個咧係小龍蝦嚟嘅，50蚊有爪係1斤。咁最過癮咧，擺盤最靚就係呢個啦。呢個叫做雪山包啊，20蚊唔夠21蚊，20蚊9毫一份啫。呢一個擺盤，哇！嗱，呢個雪山包啊，好唔好食？味道係點？未試過唔知。但係淨係呢個造型咧都 OK 喎。你睇下呢度係半打包，20蚊09毫。其實都幾抵食㗎。煎釀三寶咧，大家中意食邊部分咧？我咧就中意呢個多啲嘅。其實喺廣州咧，好少會小食店啊做煎釀三寶，我唔知點解。通常咧都係會買餸買半成品咁返屋企煮，好多屋企人都係咁嘅。入邊啲肉咧唔係嗰啲好肥流嗰啲肉嚟㗎，係真係好似阿媽屋企蒸肉餅嗰啲肉嚟㗎。咁同埋咧個辣椒咧係辣嘅，少少辣。咁食煎釀三寶呢啲咧，通常嚟從化就唔錯㗎啦。係啊，啲肉又 OK 喎，嗰啲辣椒咧夠辣啊！呢個煎釀三寶真幾好食喎，係咯。咁啊，既然係咁啊，又試下個茄瓜啦。因為我自己咧對煎釀三寶裏邊啲茄瓜就麻麻嘅，試下味道點啦。咁相信佢裏邊啲肉咧都係同啱先煎辣椒裏邊啲肉一樣嘅啫。睇上去咧唔會話好油啊，啲油不停滴嗰種喎。咁啊少少梗係有嘅，幾好啊，幾好啊，唔錯。佢嘅表面咧係已經煎過，咁當然你唔煎過嚿肉啊上唔到去噶嘛。我有時候咧食茄子啊，我係好怕嗰種軟嘅，即係嗰種泰式嘅做法咧，又甜嘅，擺好多醬上去。我係中意食鹹口嘅茄子嘅，佢就完全達到呢個標準啦。嗱，呢個酸湯肥牛嘅辣咧，同啱先食過煎釀茄子個辣椒又唔同嘅喎。佢呢啲咧係辣喺面頭嘅，茄子咧又辣喺後邊嘅。呢啲卡嚟撈飯咧都好好味嘅。不過咧，因為兩樣都係辣嘅，食咗起身咧，有時候唔係分得到好清邊種辣味啦。接落嚟啊，試下喺廣州咧，好多外省人餐廳都會做嘅小龍蝦啦。好明顯咧，佢哋呢度做法啊，已經係照顧咗我哋廣東人㗎啦。我試過同啲朋友去咧，嗰啲油咧係好似浸住咁噶。咁啊呢度咧就啲油冇咁勁嘅。即係我唔知點解近年咧喜歡食小龍蝦。我試過有一次去湖北旅行啊，武漢啊，哇！成條街都係啊。大概到咗夏天嘅時候咧，就最多人食小龍蝦噶啦。咁啊，好多人咧就會外買一份返屋企，咁價錢都唔平啊。
圍到起身咧都我哋琴日去市場買咧，見到啊最平嗰款啊都要13蚊斤，11蚊斤，仲要翻你自己煮嘅喎。啊，咁呢度咧就係一斤收緊我哋30幾蚊，所以嚴格嚟講咧，其實都唔係太貴嘅。咁啊食小龍蝦咧，一定係要洗乾淨先得嘅。咁啊好多時候咧嗰啲人啊夜晚煲劇啊整份小龍蝦咁啊最好。不過我自己係懶嘅，我有時都會食嘅。但係咧，我又中意食蝦腳呢部分，即係成個蝦頭唔要嘅咧。咁然之後，成隻蝦咧剝出嚟就係得呢一嚿肉嘅啫。咁啊，食起身個口感咧係有少少似羅氏蝦嗰種口感嘅。咁至於其餘部分咧，其實通常佢哋係唔會食㗎。據我所知啊，我試過咧喺武漢食嗰陣咧，咁我啜埋個頭喎，人睇見咧覺得好似我好怪咁嘅。呢個小龍蝦調味又幾好喎，佢真係照顧我哋廣中人照顧到足啊！鹹多過辣㗎。如果講辣嘅咧，啱先個辣椒可能仲辣啲，同埋佢裏邊有唔少啲青瓜咧。呢個應該係蒜蓉味嘅小龍蝦嚟嘅。裏邊啲青瓜都好好食㗎。食完一堆辣嘢之後咧，最後我就嚟試下呢個雪山包啦，梗係攞頂呢個啦。哎呀，爭啲跌咗佢添，仲熱㗎噃。叉燒定係點㗎？定係甜餡嚟㗎？搣開去睇下先啦。我個手咧已經經過，哇！啲碎晒出嚟喎。裡面係呢種應該叫麻蓉吧。係啊，佢個面頭咧係好碎嘅，大家睇見啦。不經意間，所有碎已經碎晒出嚟啦。真係有啲浪費啊！到咗咧係半打嘅包嚟嘅，咁一人有2個啦。幾好食喎，嗰啲脆。呢個雪山包又幾好喎，佢咪淨係得個樣嘅喎，咁我見佢擺盤咁靚咧，以為唔好食。裏邊個包咧都幾鬆軟嘅，同埋外邊個皮，大家啱先都見到啦，一撳就散晒啦。裏邊嘅餡咧比我想象中少，但係咧冇咁甜，最緊要冇咁甜啊！咁真係食到太甜咧又好辛苦啊！諗唔到咧，全部嘢竟然俾我哋清晒喎。咁呢一餐埋單咧係150蚊嘅，個單已經出咗嚟啦。其實係咁嘅。啱啱咧，我哋嚟到落單嘅時候咧，其實係會有少少唔高興，因為佢呢個菜又冇，因為特價嗰個菜又冇。其實真係唔係幾好啊！咁但係啲嘢食上到嚟之後咧，啲嘢食味道真係好好。見到我哋全部清晒之後，我哋出去食嘢大多數都係會食唔晒嘅。呢度份量係夠嘅，大家都睇見啦。除非你話個小龍蝦可能係會唔係好頂肚，但係味道都做得好好喎。我好怕佢咧做到好辣嗰種啊！而且個小龍蝦咧係有少意外，記得最初咧係諗住小龍蝦啊氹下個女高興嘅啫嘛，一諗到上嚟我食得最多，裏邊唔會太辣，真係唔錯。咁至於個雪山包咧，嗰個雪山包佢睇上去，我以為係嗰種淨係得個樣嘅啫嘛，食落又幾好喎。啱先我哋坐低嘅時候咧，仲話哇個餐廳咁少人嘅，生意肯定好差噶啦。但係嚟到依家咧，又唔係喎，你睇坐到幾滿，真係似地我疫情之前嚟嗰次咁嘅感覺啊！咁嗰次係會再多人少少嘅。餐廳呢度除咗食嘢之外咧，哇，仲有好多嘢買喎嗱！食完飯再嚟買啲橋頭，13蚊一盎嘅，等我睇下先，13蚊一盎嘅橋頭，同埋嗱呢個陽光豆豉，鬼婆陽光豆豉呢個都幾出名嘅，18蚊一盎。嗱咁因為差唔多到端午節啦嘛，都仲有個月就到噶啦，已經開始賣緊粽啦。好，咁我哋食飽飽啦，咁我哋而家繼續翻架車度。啱先咧，咪同大家講過話啊，究竟我哋喺廣州揸咗40幾公里嚟到從化，充一次電要幾錢呢？而家過去睇下啦。嗱，講下設定先。咁全程我係有開冷氣嘅，前段唔係開得太快，後段係開得都幾快嘅。咁眾所周知啦，電車嘅話，如果開得快咧，其實用電係會走得快啲㗎。
咁喺食街呢度咧，哇！原來停車位都幾足喎。啱先我落車嘅時候咧，呢度其實仲係冇車嘅，得一兩部嗰種咯。而家就已經停滿啦。咁前邊咧就係充電嘅位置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充電嘅位置啊！我架車就停咗喺呢度充電啦。啱先咧冇車充電㗎，而家咧全部等滿晒喎，幾熱鬧！好，上車睇下我哋用咗幾多電先。好，咁電啊充好啦，最終咧俾錢係俾咗9蚊2毫7，充咗7.3度電。咁即係圍到一度電係個2個3左右啦，唔算好貴，亦都唔算好平。咁即使話64公里，我淨係用咗9蚊雞咁嘅啫。咁如果我哋當10蚊嘅話，即是話10蚊雞可以跑到60公里咧，即是大概2毫子有找啦，個8到啦，毫8子到1公里嘅，咁係咪好平咧？嗱，我記得以前啊，咁就話有款日本車應該叫雷凌吧，油電混合嘅係最平，好多的士司機都揸嗰款嘅咧。大概嗰陣油價未升係4毫子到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係有行一段快速路嘅，就唔算高速，咁啊圍到就大概係唔使2毫子1公里。如果上高速嘅話咧，大概都係會超過2毫子。咁當然啦，實際情況要視乎你充電嘅單價嚟對比嘅。咁好啦，今集嚟從化食嘢第一集我哋就結束啦。接落嚟我哋應該係會翻到去溪頭村嗰邊睇下嘅。溪頭村再往北大概行多1個鐘頭車程啊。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